你知唔知道而家 iPhone 17 Pro 咧前鏡頭咧係可以拍 lock 咗嘅？關鍵係咩咧？而家我都試緊我嘅 AirPod Pro 做呢個 mic， 原來可以做 mic 咗噶啦。佢而家可以收聲啦，所以就算我去到幾遠都好咧，佢而家都係可以當成一個 wireless mic 咁樣用。所以假如有一日你忘記帶你支咪出街，或者諗住想拍啲比較遠少少距離嘅，想收聲嘅，咁似乎呢個 AirPod 係可以買到單喎。再做多個測試啊！而家我係用緊我嘅 AirPod Pro 咧做我支 wireless mic 嘅。我而家行遠啲，再行遠啲，再行遠啲嘅聲音都應該係同樣加個頻率啦。我行埋出去睇下有冇效果先。最好嘢係咩咧？如果我拍緊嗰時候咧，我仲可以咧就係呢一個 noise cancellation 啊。咁我四周圍有啲乜嘢聲咧，我聽唔到。好啦，呢個聲音應該就 very good 啦。我而家行翻入嚟，1 2 3 4 5 4 3 4 2 1。Good take。